今次北極之旅，我哋由 Edmonton 出發，經過 Dawson Creek City， 走入 BC 省，走上呢個 Alaska Highway。我哋會喺 Fort Nelson 停一晚，第二日先繼續向北出發。第一日個走嘅路程大概11個小時。紅色即係比較綠色咗。沿途我哋經過 Whitecourt， 走到 Grand Prairie， 喺 Grand Prairie 停留咗一陣，食咗個 lunch， 再經過 Dawson Creek， 咁就走上 Alaska Highway。過咗 Dawson Creek City 之後呢，個 highway 就變咗單線行車啦。Dawson Creek 之前呢就雙線行車，就比較易走啲。過咗 Dawson Creek 走入 Alaska Highway 就單線行車嘅公路。Alaska Highway 沿途風景好靚，有山有水，又有啲細埠，經過好多細嘅城市。途中經過一個地方叫做 Pink Mountain， 我哋喺度停車小作休息，同埋加咗油，繼續前進。喺 Fort Nelson， 我哋住喺 Motel 6， 就住咗一晚。第二日我哋嘅第二站就係 Liard Hot Spring 溫泉，將會喺嗰度亦都逗留一晚，車程大概4個小時左右。第二日我哋 check out 咗 hotel， 開始我哋個第二日嘅路程。第二日嘅終站就係呢個 Liard River Hot Spring， 呢個係全加拿大第二大嘅自天然溫泉嚟嘅，景色非常之靚。喺今年嘅年初，呢條 Alaska Highway 曾經有火燒森林，呢段路被封鎖咗幾日時間。好在我哋家下已經過咗火燒森林個時期，前幾天落咗好多雨，但你睇沿途好多樹都被燒到黑晒。燒山人呢度封晒啲路。呢段路風景非常之靚，一邊係高山，另外一邊係有一條小嘅河流。見到好多山羊，所以停咗落嚟影啲相。
一大群喺度，有大有細。一個 family 嘅4隻。哇！呢度蚊超力嘅，好靚。呢度又見到山羊添，去爬山。隔離呢度有一個大湖，風景非常之靚烈呢段路。好多山羊。路中間有好多山羊，前面架車停咗落嚟，閃下燈，通知我哋知道，所以我都走慢落嚟。嚟到 Liat River Hot Springs。呢個 Liat River Hot Springs 有個 RV Lodge， 即係有個 hotel 啦，好簡陋嘅 hotel， 入邊有個餐館，咁亦都有個加油站，同埋如果你走 EV 電動車，佢亦都有個 charge station 喺呢度。咁我哋就喺度，今晚就喺度住一晚。一陣停好車 check in hotel 之後咧，我就會行過個 hot spring 嗰度，咁就去嗰度睇下風景同埋浸下溫泉。OK， 下一個視頻再見 ，thank you。